加拿大咧冇咗個車，等於跛咗腳。明明你 argue 緊同一件事，佢會有機會咧就話你種族歧視佢，直接話你唔應該移民啊！究竟係友善去對待我啊，定係因為貼士咧？歡迎大家嚟到私家加4個啊！咁我自己咧同我太太啊都喺呢度咧算係長大啦。咁我太太小3嚟嘅，我自己係小6 Grade 7嚟到嘅。但係咧我都離開咗，翻到香港做嘢10幾年啦。我老婆都係啦。近呢幾年咧翻嚟回流嘅時候，尤其是翻咗香港一段咁長時間咧，初頭咧翻香港有啲嘢唔適應，咁翻嚟呢幾年嘅話咧，我會幻想到有啲嘢我嚟緊嘅10年20年咧都好難，甚至係唔會適應到噶啦。我相信啦，特別啊，俾我嚟嘅日子經驗淺嘅人啦，或者啱呢段時間咧先至嚟到加拿大嘅幾年嘅港人嘅話咧，應該都身同感受噶。咁大家都互相 comfort 下啦，又或者你有 solution 咧可以解決我等陣講嘅啲問題㗎。私家加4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我哋兩公婆嘅活動、夫妻關係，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私家加4個。今日就係講啦，嚟咗加拿大6樣嘢啊，你俾20年我都唔會適應嘅6件事啊。開始前咧，我再提一提啦，即係對我嚟講咧，去某個地方移民或者移居長期少少嚟講咧，特別咧係要講到嗰個 circle 啊、人啊、親戚啊、朋友呢個咧對我同我老婆啦，對我屋企人最重要嘅。咁啊，而每個地方都有佢好同唔好嘅。呢集咧好 easy 換個角度就話，有啲朋友住喺加拿大大半世人，佢突然間翻香港或者唔好香港亞洲去做嘢嘅話，我都會 warn 佢㗎。去到亞洲或者香港咧，你住10年都唔會慣嘅10件事，係亦都好容易數到嘅。喺呢個頻道咧，我只係講翻我嘅角度，一啲主觀諗法，加上啲經驗咧，同大家分享下。首先有6樣嘢啦，由最大鑊、最有認同感咧，去到咧比較上最後咧有啲主觀同埋未必大家認同嘅。一開頭嗰啲事咧，應該係解決唔到。如果呢啲事咧係對你影響好大嘅話咧，你就咪鬼咧長期住喺加拿大啦。第一件事就係交通啊。好多人話嚟加拿大咧冇咗個車，等於跛咗腳，完全正確。如果你真係移民過嚟，你想你阿爸阿媽去感受下嘅話咧，佢冇車咧係成為一大阻礙，甚至直接話你唔應該移民啊！亦都好多嘅同事經歷過喺冇車牌嘅階段咧係好辛苦下。咁你話搭地鐵咩？搭巴士咩？又唔係真係咁方便嚇。咁你比較落去咧，香港地鐵同巴士非常之準時㗎啦。呢度咧嗰個 density 好低啦，唔係講緊咧一層樓有唔知幾百幾千戶咁，下面整個街市啊商場可以 profit 嘛。呢度咧基本上可能成個 pocket 成個正方形大街咁大格嘅，咁隔離咧可能有2、3個 plaza， 咁你去買嘢咁咯。溫哥或者多倫多都係啦，每一個咁嘅大嘅一個大街嘅 pocket 咧，你打斜角行最快咧需要半個鐘㗎，但係揸車就5分鐘。呢個咧就係 for survival 嘅，而且嚟到加拿大嘅梗係啦，最正就係啲戶外啦，好多嘅小鎮啦、舊鎮啦，同埋加拿大東至西都有好大嘅唔同啦。揸車落美國就得啦，所以咧如果你冇咗車會 miss out 咗好多大自然體驗啦，同埋見到人嘅一啲機會啊！呢個就基本上你冇車嘅話，咪如同虛設咯。同時咧，佢只要繼續翻工，我會資助佢咧去住啦，同埋去體驗嘅。咁可怕就係咧，佢哋嚟住1個月至3個月咧，冇車都唔覺悶啊！佢覺得 survive 咗就得㗎啦。但係咧，其實佢 miss 收咗好多好正嘢咯。當佢有車嘅時候咧，一句話俾你聽，你講得啱，有車實在世界就係太大啦。所以調翻轉都讚加拿大其他嘅嘢好嘅。咁第二咧就係揸車文化都唔同嘅。嗱，譬如啦，加拿大啦或者外國啦係車讓人嘅。好容易你香港揸得車揸得耐咧，你會唔記得咗咯。人咧要等你噶嘛，呢度唔係噶，調翻轉噶，你等人嘅。如果咧佢啲 Plaza 超市咧，就算非行人地方，佢攞住2抽餸行過嚟咧，你都係要停低嘅。總之你揩到佢咧，你就一定有問題㗎啦。仲有啲嘅情況，譬如你轉右啦，咁香港咧轉左轉右咧，其實都要等燈位話多數啦。加拿大左軚嘅，咁你轉右咧理論上綠燈安全情況下就要轉啦。但係亦都人咧可以無啦啦飛出嚟嘅，所以咧特別多啲情況你要睇翻人。然後咧車燈有燈啦，冇車啦，你一扭右時候咧，其實啲人咧係慢慢行啊，或者匿喺盲點出嚟嘅，咁所以要小心。你知香港好多人來人往啦，我準備入去嘅時候咧，我讓個人行咧，嗰啲人都話多謝晒，唔該晒，無限感激。即係冇咁誇張啦。但係咧習慣咗北美嘅節奏，去翻香港、台灣、馬來西亞，你一衝出嚟即刻車扁你㗎啦，傾。由黃燈係極長嘅呢邊。咁所以咧揸車嘅話，你見到黃燈用香港嘅 speed 即刻停咧，後面可能撥你啊，或者有機會啊，你逼得勁嘅啦，佢會撞埋你車尾，因為佢 expect 你會過埋呢盞黃燈㗎嘛。不過咧，我會習慣咗睇個行人燈，行人燈倒數到3、2、1咧，你嗰盞燈其後就即刻會轉黃然後紅㗎啦。呢個係個少少 tips 啦，你多咗幾秒做判斷，你會判斷咧究竟呢盞黃燈要踩過去啊，定要揼 brake 咯。仲有一樣嘢嚇，即係我啲 road rage 出嚟啦，成日好多諗呢啲 theory 㗎。呢邊嘅駕車水準真係低過香港好多，因為香港咧真係唔需要
要揸車。你揸車嘅通常都車牌嘅經驗啊或者年資咧係高好多。我唔係話香港唔逼，我唔係話香港唔浪，但係咧浪都有道理。呢邊咧即係因為你需要對腳啊嘛。連埋我老婆啊，唔揸開車都會揸車啦。你諗下馬路炸彈出嚟啦，唔係我老婆啊，即係我攞嚟做例子啫，應該兜唔到㗎啦。新移民啦，平時唔去揸車咧，你都需要揸車嘛。而買部車入油都冇咁貴嘅話咧，通街咧都有好多奇怪嘅嘢發生嘅。咁有啲咧踩住條線行㗎啦，轉右出嚟嘅時候咧，一 cut 兩條線啦，香港有嘅，但係會少啲咯。呢邊咧好多一 cut 兩條線啦，想轉左嘅時候咧，扭右轉咗啦，咁呢個車咪紮住條線，咪有機會直行啲撞你 pat pat 咯，好多嘅，真係好多嘢。有啲咧就啄到好實喎，而啄到好實咧唔係香港隻狼啊，佢唔係同你攣啊，唔係用道理嘅，佢根本唔知道幾危險啊！踩進個地板油就起步，有咧啄到你 pat pat 過於實咧，因為佢冇經驗咧，係爭啲有意外啊！當你揸車揸得耐咧，你會安全地去狼嘅，唔知明唔明我講乜嘢？如果你真係揸車話特別你有經驗嘅話，你真係 road rage 㗎，直情會係會啊，直情。好，第二啦，就係呢邊嘅服務啊，應該咧輕鬆啲，不過都係好唔習慣啦。如果你申請嘢啊，譬如呢啲嘅 health card 啊、passport 啊，嗰種咧慢嘅速度真係不能夠解釋嘅。唔單止當時排隊嗰個嘅體驗，仲要講之後等申請嘅時間，譬如搞好文件啦，申請嘅時間又鬼咁耐，仲未必俾足夠原因，你哋 complain 唔到嘅。有啲避唔到嘅，譬如機場啊、custom 啊，亦都係奇慢嘅。呢樣咧就加拿大獨有嘅。我去澳洲話，只要攞住加拿大 passport 都好快。我哋加拿大攞澳洲 passport，你都係打咗個大大蛇餅，因為加拿大人都要打極大蛇餅。我真係搞唔通點解加拿大個機場咁鬼慢嘅？呢啲冇得避嘅。我諗咧就係香港特別快咁解啫。但係如果你有得選擇嘅，譬如一啲搭飛機啊、餐飲嘅行業嘅話咧，其實我幾時咧都選擇亞洲嘅。加拿大都還可以啦。美國嗰啲嘅飛機咧真係咪鬼叫我搭美國航空，同埋咧同嗰啲地勤去交涉。我嘅體驗係咁啦，因為佢本身個禮貌程度啦，你搭 business class 咧都猶如係同你 friend 啫嘛，大家平起平坐，我係翻工啫，我同你 friend 已經係服務之一啦，又唔係墮落我袋度。即得唔到相應嘅服務啊！你諗下台灣嘅客機啊，搭香港嘅班機啊，新加坡啲咧，其實咧你都冇俾咩特別 tips 佢，但係服務本身係有禮貌咯。可能始終我香港出世喺香港再做翻嘢，我哋自己咧本身係消費者角度啦，我哋習慣 expect 我俾錢個服務咧係有少少階級嘅分別。可能我唔習慣北美嗰種服務，咁但係我哋香港人覺得嘅服務就唔係 friendly 啊嘛，淨係嚇 friendly 得嚟都仲要 pro 啊，嗰隻先係精警啊嘛，所以特別搭飛機啊，特別高級餐廳嘅話，你就 feel 唔係好到有咩特別嘅分別。而恐怖就係啦，去美國咧有啲餐飲你係 feel 到分別嘅，但係因為個 tips 實在非常之高。咁啊，之前我哋去一次 cruise 啦，即係成個旅程就係咧，基本去到邊度你都係要俾 tips，就算班職員咧喺菲律賓請翻嚟，佢都 expect 咧係要靠 tips 為生。咁你就好難講啦，因為本身成個 tips 文化，本身個底薪又唔夠高，造就咗成個環境咯。但係我自己啊，主觀我感覺嚟講咧，去美國嘅旅行啦，成個 cruise 啦，就算出咗美國咧，個體驗都好似究竟係真係友善去對待我啊，定係因為 tips 咧？你日本就冇咁嘅諗法，因為佢好友善對待你，就算係 friendly 咧，都係有種 service 喺度，而最尾咧追出嚟俾翻 tips 你嘅。我覺得就服務係冇得比㗎啦。咁所以偶然咧去翻亞洲俾人 serve 係真係幾舒服嘅。有次咧我搭英國嘅 business class 去轉機啊 ，BA 咧就係 British Airline 咧，其實佢到門仔可以閂添啊。其實感覺上個價錢都差唔多。上到嘅時候咧，我就開始攞 camera 走去錄影啦。有個客人投訴啊，你知㗎啦，佢投訴你影嘢驚影到佢喎咁樣。即係佢係真係友善嗰種 approach。我身為一個香港人，我感覺啊，多數香港人咧都唔慣呢種服務咧，佢應該行過嚟。唔好意思，先生啊，由於乜乜乜乜乜咧，真係唔好意思啊。最後嗰段就係你知㗎啦，真係咁嘅情況嘅咁樣。咁樣去分段落咧，就係叫做 professional 又 friendly 嘅 approach 嘛。At least 我搭長榮、國泰係有咁嘅感覺咯。又唔知可能佢講廣東話親切啲啦。whatever reason 啦，我真係會揀，我都會揀翻亞洲嘅航空去搭飛機啦。咁如果真係冇得揀，我會揀加拿大。我唔知你同唔同意，我先至揀美國航空。所以咧，有啲美國嘅同學仔，我同佢傾過，佢做空中少爺嘅，覺得唔係咁嘅嚇。咁但係我都感受到。嗱，當然啦，唔可以一竹篙打一船人啦。美國嗰個咧，我試過一次 check in 50% 嘅搭飛機咧，我都係會遲到嘅。仲要佢冇原因俾你遲到。有次咧，我遲咗12個鐘，啊，俾佢一個鐘咁揼，因為佢一下子話俾你聽係咁長咧，你可以 claim 翻啊，或者有啲嘢可以申訴翻嘅。我就俾佢呃咗啦，呢個係第一次啦。咁然後咧有次咧 check in 嘅時候咧，話我包咗篋噶咯。佢咧個態度真係唔算好好，咁啊佢翹埋雙手，或者冇喎，見唔到有喎 ，no，there's none。跟住咧我話即係冇可能，我打電話俾我秘書啦，佢好冤枉啦，佢話有喎買到喎，又加咗嗰個 package 喎。No，I can check again if you want。查啦。Oh sir，I found it. You really did purchase one。啊，OK，
咁最尾都有好嘅態度，因為做錯咗嘢啊嘛。美國我就真係覺得好大分歧，佢冇 tips 嘅，俾我感覺就係咁。有 tips 咧，俾我感覺就係另外一邊極端。我唔係話佢本身所有行業都係咁啊，或者本身收 tips 嘅本身個人私底下都係咁禮貌嘅。種種呢個根深蒂固嘅 tips 或者成個資本文化令我分唔到咯，即係會死人咧，你都 survive 到，你都仲會好開心嘅。但係有啲避到，有啲避唔到咯。第三個天氣，四季係好分明嘅，呢個係肯定㗎啦。特別多倫多我講啊，溫哥華都係，溫哥華仲正啲。冬天咧，多倫多佢係南過溫哥華㗎，不過佢天氣會凍少少，捱到咯。我會話香港有時嗰隻濕凍咧，即係凍起上嚟咧，加埋樓宇嘅構造唔同啊嘛，嗰隻嘅天氣咧都已經係加拿大幾凍嘅時間㗎啦。所以加拿大就唔係你想像中咁凍，但係冬天時間咧長過香港。香港係1月、2月頭最多，咁加拿大可能係 Halloween 之後開始轉涼啦，最凍係10月、1月啦。咁唔計綠色聖誕，綠色真係好舒服嘅，但係其他時間都真係凍啊嘛，始終。咁同埋咧嗰個嘅天氣咧就幾惡劣，令到咧屋企要鏟雪啦，特別住獨立屋，啲某啲日子咧係要匿埋嘅。有啲咩冰雹嘅又唔使返學啊，落大雪又唔使返學啊，家長啊返工啊，咁你就麻煩啦。啲細路仔唔返得學，咁你咪死緊啦，困獸鬥咯。你又唔好射我啊！其他四季分明啊，好多活動可以做咧係好嘅，但係始終咧嗰個冬天係有佢難捱地方。你要喺度住一段長時間，就算以10年咁計咧，你都唔會習慣同埋想咧係大量咁積雪咁鏟雪噶嘛。雖然日子唔長嘅，可能8至10次到咯，喺多倫多嚟講，溫哥華可能少啲，但係近來嘅天氣都開始極端啦。溫哥華都落多咗雪，同埋啲斜坡多啊，一有冰雹就削得勁啲啊。或者你好中意凍嘅咧，就係咁凍先會滑雪噶嘛。啊咁係喎，我又唔滑雪，所以咧可能對你嚟講好處嘅。第四個咧就係文化啦嚇，咁文化咧其實有好幾樣嘅。第一就係即係其實好多外國地方咧都係好 chill 嘅，有啲服務嘅行業咧，你係要同佢真係要問一問 how are you 先嘅。你喺一啲比較上繁榮嘅城市咧，佢就冇同你咁多廢話啊，咁有好有唔好啦。叫個天魔同杯咖啡咧。I want a double 咁啊，搞掂你唔好講咁多嘢。咁每日你睇人咯，係嘛？咁香港就完全唔使聽人，甚至你同鄰居咧都唔使講嘢嘅。呢邊其實你都要做好關係，而大家華人咧都會感覺咧會係搬入去送禮嘅嚇，即係我哋住一啲華人地方咧，都係會受到影響，會即係 chill 啲啊，講下自己嘅草味啊，會得閒吹下水啊。咁對於內向嘅你要適應少少啦，當然嚇。有啲同事都講啦，令到你唔知需唔需要講 how are you，或者講得唔啱咧，佢好似秒嘴，其實佢係急啊定係唔中意咧，都分唔清楚。咁我覺得咧有啲 native accent 嘅英文咧，你試到嘅你就同佢吹多幾句咯。亦都要習慣心理準備，佢會問你深入少少、私人啲嘅問題。咁你可以唔答嘅，但係佢會問。當然，如果你話你唔想吹嘅係冇問題㗎，佢真係服務你啫。你完咗真係唔會再見嘅，可能係同一啲人啊、鄰居啊服務嘅一啲差異咯。第二咧係對人啊種族嘅唔同啦。除咗種族咧係多種類啦，人種人嘅方向性格嚇都好唔同。你未必習慣到咧外國嗰個諗法。我都講過對個毒品包容度啦，對個性別包容度啦，因為佢咪得2個性別，佢咪4個，佢有90幾個稱呼啊，係好誇張嘅。對於個治安嘅包容度啦，嚇，因為貧富冇咁懸殊嘅，冇話多勞多得嘅，咁每個人都有原因。總之係咪要去到咁大懲罰啦？即係少少 gentle parenting 咁啊，唔係少少都好多。咁所以咧喺特別華人嘅社圈咧係好唔習慣，會唔會俾10年20年你都唔會習慣咧？我覺得都會習慣到，亦都有機會政策會改變到。但係你有冇 expect 咧去話你打劫就應得懲罰，你唔同嘅人咧我就可以又唔係歧視你，但係呢邊係直情不能夠歧視啊嘛。咁亦都咧因為種族唔同咧，我就感受唔到。但係有時你有機會俾人屈咗，就係明明你 argue 緊同一件事，佢會有機會咧就話你種族歧視佢，但其實唔係種族啦、性別咧，任何歧視搬出嚟，其實你對緊事，佢就覺得對人。咁所以呢個嘅我叫左派嘅權力大好多，大愛嘅權力會大好多。我覺得市場咧開始 realize 到呢個情況攞緊平衡，但係好耐都唔會去翻香港嗰個情況咁噶啦，當適當 adjustment 啫。咁第三咧延伸落去咧，對於嗰個嘅工作同埋生活咧，都係咧不能夠歧視，而又好平衡嘅。所以呢邊咧對於細路仔讀書咧，你當然啦，翻學時間一樣，但係你鬼咁早放學嘅，2點半都得㗎，4點啊2點半都放學。小朋友就好多課外活動啦，譬如有游水啊、彈琴啊。咁咧家長呢日就早放工，呢日咧就擺喺一站式嘅托兒服務入邊咧，有 after school market。喺度俾你，如果唔係咧，你2個家長都一齊 work from home 咧，又未必有咁巧嘅。因為咁，所以你要俾多啲 work from home 嘅時間，人又要 OT 多咗，咁對老細嚟講咧，其實個競爭力係低咗。咁同你要話個競爭力都係咁上下嘅話，佢都唔爭住賺嗰某1蚊。所以咧，我覺得又冇問題嘅，因為換嚟啲機遇啦，譬如啦 daycare 啦、興趣班啦、一站式嘅托兒服務咧，其實呢邊好有 market 嘅。就係因為咁咧，你真係做啲公立嘅嘢，譬如小學啊，政府嘅資助咧，亦都唔夠。政府基本上恨不得咧，你將所有啲
呢啲嘢變做私營啊，佢資助你，我會同你小學咧喐下罷工咧，可以同你拗。而家就有個 trend 咧，唔好話 after school 嘅 program 啊 ，daycare 啦，或者一啲嘅 programs 咧，都可能轉去私營啊。第五個啦，啲物價咧，亦都係比想像中貴嘅。咁啊，由於咧方便程度咧冇香港咁多啦，譬如咧你買啲尿袋啊、啲電腦設備啊，好多嘢咧，其實咧你喺香港甚至淘寶咧係好方便買到嘅。不過你問啲老華僑啦，其實之前仲惡劣啦，一本嘅 Yes 嘅書啊，其實賣貴3倍，香港20蚊嘅話咧，呢邊賣10蚊加幣，類似係咁啦。任何嘅精品啊，嗰啲老闆咧，你知好多精品鋪咧發晒達㗎啦。咁而家開始冇呢支歌仔唱啦，不過都係咧喺啲特別新嘅移民嘅香港人咧，佢會特別哇乜仲係咁貴咧？其實個環境轉好咗㗎啦，大家可能去香港或者去日本咧，開心地方，因為啲嘢咧唔單止平啦，仲要咧唔使打稅啊嘛，或者可以扣稅啊嘛，食飯咧亦都好方便，唔使俾稅之餘就唔使俾貼士添。所以呢邊咧無論你購物啦、娛樂啦、食飯咧，其實咧都係貴啲，冇香港仲係咁平。所以我去親香港咧都係個大屠殺嘅肚啊，係咁食盡咧香港嗰啲嘢食啊，就唔係代表呢啲冇嘢食喎。你西餐有，茶餐廳數一手指20幾30間嘅，飲茶亦都有，但係問題咧就係冇食得咁爽，同埋冇咁多種類揀。不過香港嘅食嘢咧就會伏味同埋嗰個好味咧係極端，你自己尋寶咯。加拿大 standard 會齊啲，但係呢樣嘢咧都令咗一啲創業機會少咗㗎。嗰陣時咧，我記得喺中學尾大學嘅時候咧，我都不斷喺奶路臣街嗰執咗個書局咧，係買好大量嘅書嚟。我計個數啦，寧願嘥個篋嘅位，我帶過咧賣3倍個價錢，係咪全新嘅喎？我一集同大家帶去行黃埔咧，因為呢啲嘅平台，就算香港本身啊，成個地球啊，嗰個有個 dead weight loss，呢個 dead weight loss 咧越嚟越細越嚟細，市場越嚟越 efficient 咧，中間人嘅存在咧就越嚟越式微啊。咁所以你要做啲 trading 啊、轉手嘅咧就冇錢賺，有好有唔好 ，depends on 係用家定係賣家。呢段時間有咗阿里巴巴啦、淘寶啦，跟住仲有天貓啦，天貓嘅供到嚟呢邊可以就咁訂啦，即係爭咗好遠，真係方便咗好多嘅。第五咧就係娛樂啦嚇。咁娛樂咧有好多種嘅，我講正經嗰啲啊唔該嚇，正經嗰啲啊，大嘅種類咧其實都有齊晒嘅，佢亦都有啲嘢係香港冇啊嘛，譬如咧 camping 啊，揸北少少上山又落雪嘅喎，隨時滑雪啊，落翻去咧又暖粒粒嘅喎，可以繼續揸住跑車後輪驅動嗰啲喎，好癲喎呢邊北美可以咁鬼搞笑喎，但係始終咧就冇咁多好新潮、好特別嘅啲體驗。我諗亞洲連埋馬來西亞都會好啲，可能咧呢個係唔好消息嚟㗎，香港嘅淘汰率比較高啦，租金比較勁啦，可能咁就算而家跌翻啲都係仲係好犀利嘅，你一定要靠啲創意係嘛？一間餐廳好多變化，咁啊嘅戲院又可以整個豆袋啊，整個梳化俾你攤喺度啊，又有郵輪喎，又搭飛機又好近其他亞洲地方。你要滑雪嘅，咁深圳有啲假嘅雪嘅場啦。其實好多嘢咧喺亞洲啊、香港啊，都係按住科技變化創意咧係快好多嘅。喺加拿大北美你會 feel 到咧好似落後啲啊，即係引入嘅啲 technology 咧又唔係必須要嘅，就冇咁得意咯。呢邊唔係冇，會慢啲同埋咧少啲。呢邊係強係地方大，因為佢唔需要攞咁多 effort 去 please 你啊嘛，壟斷情況會多少少，亦都唔需要好多功夫去回頭客咯。所以呢邊咧做餐飲啊，做鋪頭老細都講，你嘅 marketing 咧有香港嘅7分力咧，其實你做得都唔錯嘅。咁所以呢個就好處啦。咁如果你過嚟咧，你相信你本身個料係夠嘅，譬如你開餐廳，適當嘅 marketing 咧，其實好容易打出去。調翻轉咁樣諗，香港競爭大啦，尤其是而家啦，一北上深圳乜鬼都有咁滯啦，又平又抵又成，唔使加稅咁樣，真係非常之精彩啦。即係我又唔想大家誤會，呢邊都係有嘅，有大量嘅一啲大型嘅細路或者大人用嘅機鋪啦，睇戲有個 party room， 你打機有個 party room， 篤波有個 party room， 打籃球咧隔離有個 party room， 乜都有 party room 嘅。所以呢邊咧，關於一啲嘅小朋友啦、生活啦、超嘅嘢咧，其實嗰個配套就好齊。但係關於好創新、好科技高嘅，佢未必咁快咧引入，或者唔需要引入嘅。咁啊問咗咁多都唔係好公平啊！咁啊我問下其他同事咧，嚟咗有啲1年，有啲5年㗎啦，佢覺得有啲咩咧？我諗睇怕咧嚟緊10年20年我都唔會習慣㗎啦。究竟咩咧？一齊聽佢講，會講中你心聲咧？我覺得加拿大最唔慣嘅係稅務咯。因為香港嘅稅務體制係要交嘅稅少啲咯，同埋有好多免稅額啦，即係你可能咩自願醫保啊、供養父母啊、租屋啊，即係有好多唔同扣稅嘅機制咯。但係呢邊就係硬食咯，變相稅務係一個好唔慣嘅位咯。如果佢每個月扣少啲會開心啲咯。你去食個餐廳，譬如可能你係20蚊一個餐嘅，但係你最尾埋單一條友可能要成30蚊咁樣咯。居住環境上嘅唔方便咯，係一日只可以做一件事嘅咋。喺呢度你冇可能可以做出多過2件事咯，即係可能我一日淨係可以去到買餸同食飯完。How are you？ Good。係 small talk 嘅文化，好多時候打電話佢咧，咁一定會 How are you？跟住我 How are you back 噶嘛。
咁有時我唔記得咗講咧，對方就可能未必心情好啊，就會令我個體驗差咗。喺室內心入邊，哇死啦！我會唔會令到佢唔好受咯？而家去買嘢咧，所有睇完個價錢之後咧，你要 on top 再加多13% 稅咧，你覺得件事好似貴咗。雖然你買一支洗頭水又會，就算連買衫你都會，所以咧其實喺呢邊咧，呢個購物慾咧係減低咗嘅。好啦，我訪問完畢啦，唔知你又同唔同意或者有冇補充呢？咁啊記住咧喺下面咧可以留言話俾佢聽，或者你嘅做法、你嘅諗法可以解決到我頭先講嘅唔習慣嘢喎。咁我都想聽下你點樣去應對呢個問題啊。咁啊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仲有咩題目想去知道補充，或者我去邊度旅行都想拍片，或者我好耐冇見到小朋友啊，爭個原因嘅啫。呢個原因一齊咧拎個相機再拍有乜所謂啊？咁任何補充咧，記住下面留言啦。試下加試過更多湊少嘅小朋友、夫妻關係同埋個人嘅身心成長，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噶。未訂閱記住撳訂閱啦，俾個 like，俾個 share。下集再見大家，拜拜。如果大家都想學下基礎嘅投資知識，歡迎訂閱我另一個頻道，可以做富翁啊！所以加拿大有好多美好嘅嘢，不過始終換個角度嚟講，有每個地方都有啲佢唔好嘅嘢。所以點解可能有啲地方咧，我會去周圍旅居啦，嘗試下。但係有啲咧3-4個地方係中意多少少，我會住3個月或者4個月，